歡迎收睇 Manchester United 3連勝啊！我會話呢一場波係暫時 so far 今季嘅代表作，因為真係睇到好多個 quality， 見到啲高價收購翻嚟嘅球員踢出兌現身價嘅時刻，亦都做到一啲可能只有佢哋先做到嘅動作或者係質素出嚟嘅。咁除咗個人表現之外咧，呢一班球員亦都做到一啲靚嘅配合，靚嘅短傳走位，猜散對手好多 first touch， 第一傳彈波。雖然就一如以往，我哋冇辦法維持90分鐘咁高質素嘅演出，但係起碼我見到進攻場面嘅上限，起碼我見到呢啲收購開始兌現到，開始融入到咯，開始由60分踢到80分，踢到85分咯，絕對係一個進步嚟嘅。亦都因為咁樣，所以自上年12月4-0贏愛華頓之後咧，第一次聯賽入到4球嘅。當中嘅一啲場面嘅娛樂性咧，係好耐冇喺曼聯身上見過，或者係今季我覺得係踢得叫最燦爛嘅一場啦。白禮頓其實本身已經5場不敗噶啦，同埋個別球員，譬如全曼聯、全歐勁嘅巴里巴，其實近排回勇嘅，未講呢一場之前。咁 even 我睇佢哋之前比賽，譬如2-1贏紐卡素，佢哋成隊嘅速率同埋狀態咧，我個人去評咧，會係英超 top 5嘅，即係佢哋嘅成隊整體嘅 condition 咧係頭5隊好嘅，再加上近年格食格嘅 feel 都好犀利啦，即係對住曼聯、白禮頓踢得特別好。賽前我都覺得曼聯會遇上幾大挑戰嘅，咁我特別想講就係點樣格食格法咧？其實白禮頓前面逼得啦，中路推進能力強啦，後面猜波猜得有板有眼，眯埋眼都識猜嘅。當中咧，我係最怕佢哋中路推進嘅能力。而你睇翻我頭先講嘅白禮頓嗰3樣強項咧，其實就係對應翻曼聯每一條線最弱嘅地方。That's why 點解咁多年嚟都格食格，都會壓得住我哋踢，都會暴露到我哋嘅弱點。咁所以賽前我都幾擔心啦，但係呢一場波咧，大部分嘅時間白禮頓唔係俾緊難題曼聯去拆解，而係調翻轉，曼聯俾咗難題白禮頓，而白禮頓就經常卡關，尤其是成個上半場嘅用波。咁呢一度我就要，當然就係調翻轉要讚曼聯呢一場比賽嘅部署，或者有樣嘢做得好好嘅，就係前場防守嘅 set up 啦。其實一路以嚟咧，曼聯都喺逼搶上面有個先天性嘅缺陷啦，就係我哋既要出卡斯美路，但係亦都因為卡斯美路嘅一啲條件上面嘅限制，所以我哋嘅逼搶咧做得好唔整齊，好唔完整嘅。前場我哋就算有逼都好啦，好多時我哋會見到卡斯美路咧係喺後場算噶啦，即係話我哋前場逼嘅 system 咧永遠都少一個嘅，好少見到卡斯美路壓到好前去做。但係呢一場比賽，尤其是頭20分鐘，般奴同卡斯美路咧差唔多係一齊平排，而佢哋平排做啲乜咧？就係對住巴里巴同埋阿耶利一對中場中嗰個背脊，或者一對防中個背脊，所以啲波咧成日都俾唔到巴里巴同埋阿耶利嘅，因為般奴又好啦，卡斯美路又好啦，就會同對方留3至4個身位，萬一雲希格或者登克準備傳嘅話咧，般奴同埋卡斯美路就即刻再壓前少少，俾壓力佢，話俾佢哋知，白禮頓你唔好向中間傳啦，我會逼你嘅。就係呢樣嘢咧，令到白禮頓成個後場猜傳咧就好迂迴啦，做唔到個波上去。咁所以第一樣嘢咧，你就會見到曼聯喺個中場線平均嘅企位會比之前前咗好多，好 aggressive 嘅。我相信暫時只會喺奧脫福上見到啦。如果去作客嘅時候咧，我覺得曼聯未必有咁嘅勇氣或者咁嘅信心，一開波就咁樣去逼對手，但係一個好嘅現象嚟嘅。咁中場線前咗，後邊自然就會有窿窿噶啦。我哋以往都講過，無論富咸或者其他隊都係夾，就係針對住卡斯米路、般奴身後同埋中堅前面嗰個空間去入攝噶嘛。呢一場咧都會見到。中場線後邊嘅空間由中堅去 cover， 而成條防線亦都因而推高，去做翻一個3線緊密，所以條中場線有時係條防線有時係壓到上去中場線。簡單啲嚟講，就係用 high line 去配合呢個 pressing system 啦。
所以我哋會見到蘇爾亞到好前，約翰會追人嘅，跟住迪列治一球逼韋碧克逼到上前半場咁滯嘅，所以呢啲畫面係有原因地發生緊嘅，而亦都要三條線一齊去合作先可以做到呢一個 marking 嘅。但係簡單嚟講咧，我都幾欣賞中場呢個2打2嘅 mark 人係夠膽擺出嚟，同埋事實上就係做到。點樣會破解到呢？其實白禮頓傳波再傳快啲就得噶啦，但係講就容易啦。當我哋啲人企得啱嘅時候，白禮頓咪唔敢俾咯，唔敢俾咪慢咯，慢咪暴露唔到卡斯美路嗰個體能問題，或者冇咁容易令到卡斯美路失位咯。所以係曼聯採取咗主動，因而令到白禮頓成個後場嘅 build up 非常唔暢順，而佢哋長傳係完全冇優勢。所以長傳唔得，短傳又唔得，我哋就叫做成功逼死咗白禮頓嘅後場組織。白禮頓其實好多時個 build up 都係3-2嘅。我哋卡斯美路咧，因為好多時尤其是頭20分鐘咧，大部分時間係 man mark 緊阿耶利嘅。阿耶利係冇位拎波到咧，要翻去中堅嗰度，個3就變咗佢落去啦。咁但係成功令到白禮頓個3-2。因為受壓而變形或者係換咗位嘅，咁佢哋上半場控球率多過我哋啦，但係好明顯就係佢哋嗰啲控球率咧係轉換唔到成為信心，轉換唔到成為攻勢，反而成就咗後場嘅失誤，亦都令到我哋蘇爾拍到卡斯美路可以射入波嘅，所以成個部署我覺得係唔容易作出嘅呢個決定，即係你叫啲球員壓前去 press。梗係容易嗌啦，但係實際執行到出嚟嘅時候，先係叫做成功，所以我欣賞呢一個決定嘅。咁你話呢個前場防守，我哋睇咁耐波，梗係知道個問題喺邊啦。就係如果你前場逼唔到嘅話，你後場就會輸反擊，個風險會大好多嘅。而曼聯的而且確個防守嘅系統咧，唔係百發百中嘅。風險比之前高啦，其實入到2-0，即係34分鐘之前咧，我自己 mark 都 mark 到3-4次，有因為 high line 唔夠整齊啦，因為 press 嘅時機唔夠一致啦，即係你有去我冇去嘅，漏咗啲空間俾人用到波嘅，亦都有因為純粹白禮頓個 rotation 做得好，譬如佢哋喺右手邊不停嘅前插翻嚟，前插翻嚟，係擾亂咗達洛治同埋蘇爾個企位，有啲似對利物浦嗰場嘅，又或者係阿密。佢身後佢個防守意識唔夠啦，俾人抌到身後波，或者佢預判高波嘅能力唔夠強，種種嘅原因其實係不下於3-4次，白禮頓係可以成功打穿到中場線，可能係中路，亦都試過放身後波喺兩邊俾到威脅我哋嘅。所以冇完美嘅戰術嘅，但係比起以前我哋經常將卡斯美路收後，但係同時前場得個4個人又要去逼。搞到高不成低不就，要靠其他隊友去彌補一啲逼搶效率。我覺得喺戰術板上面呢一場成個防守嘅 set up 起碼係完整啲嘅。咁大家都會睇到啦，卡斯美路嘅續航力其實亦都因而再降低咗啲嘅，係跌得好快去到下半場，好明顯係跟唔到，或者比以往再做一攰，因為佢個 coverage 真係會多咗啦，同埋佢個上落個頻率係會比之前更加多嘅。但係我都認同要繼續發展呢一套 form 嘅。點樣為之發展咧？就係、其實好明顯，就我哋希望換走咗卡斯美路之後，無論係明內入嚟，無論係烏加迪入到嚟，其實我哋都 expect 應該要保持到嗰個 form 嘅。而呢一場暫時未做到，所以我覺得，既然我哋踢到一次呢個 form 一個好嘅成績咧，其實我哋應該要繼續做，跟住就繼續培訓其他人上嚟去接手到卡斯美路嗰個位置嘅。咁所以呢場波雖然我哋入4球啦，亦都啲入波好靚，但係我會認為咧，我哋係靠防守去打亂咗白禮頓入局嗰個節奏，而完全影響咗佢哋嘅發揮。呢個係我哋嘅致勝關鍵嘅。咁至於進攻咧，我都唔知從何說起啦。我亦都唔係特別覺得我哋呢場係憑進攻嘅戰術咧去殺靴士拿一個措手不及。其實我哋都係做翻我哋嘅嘢，我哋球員有嘅能力，其實我相信靴士拿都會好清楚。我哋有冇特別做啲乜嘢去令到佢哋有驚喜咧？
我覺得冇，但係反而真係靠我哋呢一班球員嘅級數 individual brilliance 去將一啲唔係機會嘅機會變成半機會，將半機會變成埋門，甚至乎係入波。咁呢個就係我哋點解要使咁多錢去買啲球員翻嚟。古亞喺招牌位置起腳燙個死角，呢啲係以前喺狼隊成日起腳嘅位置。跟住安保姆大位射翻近處，又係佢自己把握到嘅一啲時刻啦。最後致勝嗰球，班奴提早 scan 完之後，知道後邊可以咁樣走，特登漏，跟住安保姆又係完全冇 switch off 過，所以先會現到嗰個位啦。跟住仲要抽個網頂超有信心嘅處理啦。你全部呢啲入波咧，你係見到嗰班球員嘅埋門觸覺，唔係淨係講緊起腳嗰下，係起腳之前佢哋做咗啲乜？佢哋嘅球感啦，呢一場波好多長傳，好多第一時間攞落嚟嘅 first touch 好靚，真係用錢先可以買翻嚟嘅。呢啲就係佢哋犀利嘅地方啦，就係級數啦。用咁多錢買一啲頂級球員，除咗勤力，除咗忠心，真係想為曼聯效力之外，其實最需要就係見到佢哋可以發揮到獨當一面嘅位。古亞、安保姆 exactly 就係做翻佢哋以前喺舊球會最殺食嗰飯。喂，我記得我有同 friend 講過，我唔知有冇喺度講過。安保姆頭嗰幾場嚟到太想夾啦，有時我睇佢賽後啲 stat 咧，佢係一次 dribble 都冇，我覺得唔係做緊佢。我就係想佢再獨食啲，或者佢要嘗試多啲，呢個先係安保姆。呢一場開始做到。安保姆係5次盤球，4次成功個人，入咗2個波，跟住 ground duel 7/5嘅勝率。佢嗰個牛力咧，佢擔身位，然之後爆嗰2步咧，啱啱嚟曼聯嗰陣時未上力，又 skip 咗個熱身，即係 skip 咗個 preseason 啦。嗰陣時冇，而家出翻嚟咧，就真係好有威脅啦。跟住古亞，3次盤球2次成功，跟住5/5嘅 ground deal 贏咗啦，即係地面爭奪啦。跟住唔計呢啲數據，你喺個場面度見到佢又係好多時同安保姆一樣 hold 波啦，跟住搶擔贏嘅身位，再爆嗰2步出嚟啦，有好多向前嘅嘗試推進啦，就算推進唔到都好聰明，可以 draw 到 foul 啦。喂，其實呢啲係真係賺咗好多點數同信心嘅。個3-4-2-1裏邊呢2個球員都做到咁多嘢嘅時候咧，我哋係攞到好多甜頭翻嚟嘅。咁中鋒雖然好似冇乜提石斯高呢一場有一個助攻，但係同時亦都獨食嘅情況之下嘥咗個半機會，但係其實一樣要讚佢，因為我見到佢狀態好好，同埋好知道隊友要啲乜，基本上好少做錯啲決定，就係嗰球獨食咯。但係其餘時間咧，佢好清楚隊友嘅位置喺邊，點樣盡量可以 set 到個波俾隊友啦。呢場波好多高波，佢一係背身拎完位再拎波，一係就 first touch 控向一個好合理、好靚嘅位置，可以延續嗰個進攻，可以轉向進攻嘅方向。一係就第一時間半空彈俾隊友，仲要係彈到喎，唔係求其彈喎，即係彈完之後個隊友係拎得舒服，唔使點修正。哇！呢啲全部都係好高技術嘅表現，當然亦都要有佢自己有個狀態先可以做到啦。但係唔係咁多球員可以做到以上呢3樣嘢，尤其是我哋近呢幾場開始多咗放長傳高波嘅時候，石斯高佢第一腳幾多分，其實就係好決定到個波可唔可以繼續 keep 住，我哋有冇機會可以透過呢個長傳將成隊曼聯慢慢壓翻上前場，其實就係講緊嗰腳。石斯高所有嘅嘢都係 make sense， 諗到兼且執行到，呢一個就係最理想嘅結果嘅。咁講完個人質素之外，其實呢一場波都見到好多配合，性感走位都有嘅。尤其是猜順咗2-0嗰陣時，後腳啊、半轉身啊、窄範圍猜翻出嚟一個空間，然之後再轉邊再 progress 都有見過。禁區頂短傳走位入楔又見過。班奴2球，如果唔係費保下擋到嗰隻手，話嗰啲反應都好快，其實班奴都可能入咗2球波。
或者係安保姆都可能再入多球添，因為一球撞射中柱。喂，嗰啲全部係組織出嚟，唔係符碌咁樣拗啲波出嚟嘅喎。所以就哇，真係好耐冇睇過呢啲波，真係好睇。咁同埋對手始終都係白禮頓，始終都係有斤兩，唔係講緊低我哋2級3級，唔係講緊踢歐霸嘅比賽。即係證明呢一班球員係用到，同埋呢一種踢法係 work 嘅喎。我哋有咁樣嘅質素去踢呢一種嘅進攻足球出嚟，所以睇落係開心。所以點解我覺得呢一場係今季暫時 so far 嘅代表作，同埋咧，當你前面咁有威脅，哇！當你石斯高啊、安保姆、古亞 fit 嘅時候咧，對面啲防守球員咧唔夠膽亂咁撲嘅，寧願 delay 跟住嗌埋其他隊友翻嚟做個深度布防，成件事咧就會令到曼聯主導得多好多啦。對面一縮翻嚟，代表住曼聯可以保持個控球，可以有個回氣位俾成條防線嘅球員壓出嚟，圍住個前半場嚟踢，呢啲就可以令到曼聯有控制節奏嘅機會。所以你前邊踢得好，後邊就會舒服；你後邊守得好，前面就夠膽去用波，因為知道你防守點都會攞翻個波埋嚟。進攻同埋防守其實永遠都係互相發揮，互相影響緊嘅兩者嘅發揮。而呢一場我覺得兩樣嘢都做到，當然做唔到90分鐘，但係當佢哋做到嘅時候咧，喂，其實真係上半版嘅前半 part， 我哋真係有機會喎。如果你可以嚟緊仲有20幾30場，如果你有20場踢到呢個水平，我覺得我哋真係有權歐霸甚至乎係歐聯席位添嘅。咁當然而家即係追咗呢一場先啦，唔好諗咁遠。咁大家明白咗卡斯美路嘅定位，或者我哋成個 pressing system 整體嘅踢法之後咧，其實我相信就會容易啲理解到點解我哋下半場有一段係會 drop 得咁勁啦，俾對手開始反壓翻嚟啦。白禮頓咧係收起咗一 pair 中場，由巴利巴、阿耶利轉咗做詹士米納同埋高美斯嘅，喺強度活力咧其實係更加好添啦，可能或者係補充翻呢樣嘢先啦。而曼聯就未換人住啦，嗰度已經開始有少少搶翻個中場噶啦。白禮頓去到卡斯美路走咗之後咧，其實明內加班奴咧亦都係缺乏咗個控制力。我估阿摩廉係想試，或者佢唔夠膽收起班奴，因為仲有大概半個鐘嘅比賽。但係好明顯Manu 加班奴就做唔到上半場卡斯美路做嗰樣嘢啦。Even 再後尾好快又換埋烏加迪入嚟咧，其實都冇乜太大分別。我哋個中場開始輸翻俾對手。咁呢度我就想講，其實卡斯美路咧遲早都退落嚟嘅。但係如果大家覺得呢一個 system 係我哋想要嘅嘢，前場係咁樣 press， 跟住我哋中場要有一個控制到節奏，唔係一個人，即係要兩個人，即係班奴又好，或者達明來都好，要一個人可以做到卡斯美路可能60%、80%嘅嘢嘅話咧，咁我哋就正要繼續去練明來同埋烏加迪，因為卡斯美路遲早都走噶啦，唔通卡斯美路下季一走嘅時候，我哋又重新練個 system 咩？唔會咯，應該係揾一啲適合嘅人選，或者我哋而家手頭上嘅明來同烏加迪係咪完全唔可以教到佢哋做到卡斯美路嘅嘢咧？我唔知，但係而家既然有呢啲人腳喺度，我哋都要俾佢嘗試，都要俾上陣時間佢去試，要繼續出佢嘅。另外一啲後備，譬如好似杜古同斯亞斯呢啲咧，就好明顯冇態啦。各自亦都因為自己唔集中。一個好兩個其實都係低級犯錯嚟嘅，直頭冇乜人添嘅斯亞斯，導致咗失波。咁大家都知道係一定發揮得唔好噶啦。咁但係所以咪更加要繼續揾機會去俾佢哋落場，俾佢哋拎翻個比賽感覺。因為我哋都見過杜古踢得好，見過斯亞斯踢得好，我哋知道佢大概係一個咩分數嘅球員嘅。咁球員狀態跌其實係必經階段。我見到賽後就有好多即係嘅講法，就係話，所以你哋咪要打後備咯。其實可以係原因，亦都可以係結果。你出得少，你咪冇比賽狀態；你冇比賽狀態，你咪出得少。呢個係一個 loop 嚟嘅。
我覺得冇需要太武斷去講道古同埋斯亞斯唔啱班啊，反而就係佢哋呢一陣子狀態不足，而球隊就係正正要揾一個位俾佢適當嘅上陣去攞翻個狀態。我覺得斯亞斯、道古、明內、even 啊，沉咗成大半季，連埋由上季季尾開始跌嘅烏加迪，我覺得都係有啲嘢我未睇到啫。佢唔係咁渣嘅，唔應該係咁渣。佢有啲事情發生咗，我覺得佢都可以成為曼聯一個好好用嘅棋子。唔好話正選，一個輪換佢應該都仲可以踢得好過而家呢個烏加迪嘅。我都係行相信呢個方向啦。咁咧，至於教頭嗰度就係要保持成績啦，同時要輪換，同時要創造良性競爭。我絕對唔相信用14-15個球員做主力係啱咯，因為我哋可能嚟緊要踢4條戰線噶嘛，下季。咁所以我哋點都要有一個正確嘅輪換機制嘅。調翻轉睇，雖然白禮頓呢一場係輸咗波啦，佢哋有好多問題啦，尤其是上半場。但係咁講，香士拿喺換完一 pair 中場中之後，其實佢哋套方仍然係 keep 住踢同一個體系，甚至乎喺某啲環節佢哋係好過未換走巴里巴同埋阿耶利。其實呢個咪就係我哋要學習嘅位咯。我哋就係唔應該當卡斯美路喺度咁踢，當卡斯美路唔喺度咧，我哋要完全用踢法。我覺得就係唔係，我哋就係要 develop 我哋嘅體系嘅。咁啊，當然個前提就係要領先得多啦。你諗下曼聯有幾可以捏住3球，然之後提早換人嘅？咁所以你先係要有個成績，然之後你先有輪換嘅空間嘅。呢一個亦都係一個 loop 嚟嘅。即係再講遠啲，好似費 Sir 嗰個年代咧，其實就成日領先住1球，後尾可能60-70分鐘咧換啲後備入嚟咧，突然間捱打嘅。但係每次捱打咧，好多時都可以守到尾。呢一套咧而家就肯定唔得噶啦。即係英超隊又咁近啦，同埋呢一場又一個好好嘅例子啊！你2個失誤，你就俾人追翻2球。而家現代足球就係咬得咁緊，同埋咁容易俾對手懲罰到嘅，所以阿摩廉都要諗下點樣可以喺我諗呢一季啦，佢要做嘅嘢就係嗰個接班，即係大家都喺度諗。班奴 and 卡斯美路，如果佢哋唔喺度啦，卡斯美路更加好大機會係下季啦，又或者係麥加亞咁下季唔喺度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減低嗰個損害咧？其實我覺得今季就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去做好呢一個接班嘅工作。咁啊，睇下嚟緊啲比賽做成點啦。篇幅有限啦，球證我真係費事講，無話可說啦。即係都有啲人話到估話可以紅牌嘅，咁但係我哋又走甩咗2個12碼。我呢度唔特別去講呢啲 incident 啦，我淨係想講，如果執法尺度咁鬆嘅話咧，即係大家見到好多狂掹啊拉啊，無論係曼聯俾人拉或者曼聯拉人，嗰啲全部唔吹啦。係好彩曼聯同白禮頓踢得乾淨啲嘅啫。如果咁樣都容許嘅話咧，其他隊可能一早打咗交。所以我完全唔明嗰個執法尺度點解可以咁鬆嘅。都莫講話去睇漏一啲判決啦。跟住最後就係，雖然呢一場波大家嘅焦點會放咗喺進攻啊，或者可能我頭先講嘅 pressing system， 但係有啲好微細嘅 moment， 譬如迪列治翻嚟，衝翻嚟線走一啲好靚嘅傳中波，成功防守啊。拿文斯有一下手指貼到嗰下半傳半射嘅傳中波啊，呢啲都係一啲好關鍵嘅防守，令到我哋要失波嘅時間 delay 咗，或者令到個入球個失波冇發生到，看似唔係最起眼嘅時刻咧，其實對個結果影響都好大，所以成隊波整體嚟講，我覺得都好集中，同埋嗰團火喺度咯。突然間啊，即係可能贏，跟住你見到啲球員個眼神，開始相信，開始夠膽去用個波，開始夠膽喺前面做一啲配合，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嘅跡象。所以我覺得曼聯呢2個星期係應該值得好開心嘅。跟住至於頭髮哥剪唔剪到頭髮就要再睇下嚟緊啦，嚟緊就應該係對森林。達志啱啱上任啦，同埋我哋嘅復仇之戰對熱刺，咁希望可以 keep 住個勢，
5連勝到啦，咪對我哋嚟講都會係一個 good 嘅 weekend 嘅。今集嘅分析嚟到呢度，中意話記得 CLS， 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多謝會員嘅支持啊！如果想睇埋短片分析同埋文章，不妨 join 埋 Patreon 啦。